大家，我就係阿莊啦。今日嚟玩 Roblox 嘅畫畫捉迷藏，啲人不停喺度吹雞嘅。啲人會匿喺邊啊？會唔會匿喺部飛機上面啊？吹夠未咧？寵物好煩。點會有咩笑聲嚟啊？巫婆笑聲喎，點解會有？邊個巫婆喺呢度啊？啱啱嗰鋪捉唔到人啊！咁我哋而家就嚟玩第二鋪啊！匿喺條馬路中間好唔好咧？會唔會有車出嚟車死我啊？瞓喺度好定係打洞好咧？我要做碌木，我要做死人。隱藏者喎做，我有得吹雞啊！但係吹雞用嚟做咩啫？行啊！我有吹，唔執輸啊！一齊吹。原來吹雞啊！原來有得賺錢啊！吹雞，而家咁多人吹雞啊！光明正大咁走出嚟，我唔玩卜哩哩啊！我話瞓住喺度都要跳起喎，可唔可以教下我係點做到嘅？啊！唔好笑啊！跳舞又可以賺錢。輸咗添，總之唔好咁光明正大啦。邊個拎埋好出嚟啊？唔係我肥死你！仲有兩個擋藏者喎。今集就咁多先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。我係阿莊，拜拜。